Hello 大家，歡迎收睇我嘅忙碌嘅日兩天 Vlog。嗰個玫瑰動物而家執嘢，一陣間上車再化妝。今日天氣好好啊，好適合去落課。地址可以嗎？啊，我給個地址，你有貨你給我寄行不行啊？點咗個兩廣混合體啊，跟住有酸菜啦、酸筍啦，仲有酸豆角啦，跟住加呢個廣東竹升麵，有啲意外地好食啊呢個，呢個搭配好特別，各位生你知唔知啊？靚仔，嗨下啦喂！你嗰個表情好似偷荷包咁啊！好彩而家冇人偷荷包，有時即刻捉你下去查身份證啊！但係你咁啊，搞掂晒，收工啦！咁我哋買完道具同埋買完衫架之後咧，咁我哋就翻酒店啦。因為我哋住下個，呢間下個好靚，哇！呢間房好舒服喎。新哥，而家睇翻你幾年前啲相，不忍直視啊，好惡心啊！我真係好中意呢啲忙完之後出去食嘢嘅感覺，真係實在太爽啦，朋友！喺呢個角度咧睇你真係好高大㗎，真係好有安全感啊！哇，太型啦！唔好做呢啲動作，我頂唔住我心臟。唔好做呢啲動作。新哥話上次嚟到咧已經好想食啦，所以特登留翻今次同我嚟食。嚟，得我試下一口50蚊嘅和牛口感係點樣嘅先。這個是 A5的純鮮魚蝦肉，右邊這個是 M9和牛卡路比。大理石般嘅紋理，油脂分佈均勻，入口即化，正！咁辛苦做嘢為咗乜嘢啊？為咗食咯，為咗開心啊！人生最大乜嘢啊？食嘢啊嘛！可以搭配那個吃會更有層次感。唔搭配呢個全片。這一款就是屬於比較適中的，不會太肥，也不會太瘦。係嘛？要去到邊度都中意去行人哋嘅商場啊！我哋阿銷售講話呢個係止咳化痰，幾好啊！ 109蚊啊！止咳化痰直接買藥食啦！收聲啲化痰唔該你收下。返到酒店卸個妝就開始我嘅虛擬人生模式啦。得啦，錄夠30秒啦，快啲啦，收工啦，交功課快啲。我認真錄嘅，我認真練嘅，唔係錄嘅。認真練就唔使錄俾人睇啦，快啲啦，收工啦，我好攰，拎到部手機。夠鐘啦，要瞓覺啦，今日好攰啊，去咗好多個地方，同埋食咗好好味嘅嘢。咁我而家要瞓覺啦，我都習慣咧瞓覺前咧會睇半個鐘頭書嘅。呢個係一個自律嘅表現。我要瞓覺啦。哎呀，琴晚真係瞓唔好，好早就瞓咗咧，1點幾就起身，真係代父從軍，代父看手機啊！琴晚真係飲咗個萬里木蘭之後。食飽早餐又要開啟新嘅牛馬工作啦。今日嘅工作都好煩，我要行好多嘅路啊！你瞓夠威未？全職資深教練嗰種感覺。唔想啊！成功啦，終身老闆啦。叫我膨脹。啊，梗係好熱啊 ！Hello。唉，要出去幹活啦！牛馬都要食㗎，食飽先有力行。唔係好好食喎，真係。有冇食？你唔食諗過嚟啊？攞呢個翻去做。哇，好正喎，好透感喎，哇，好 sexy 喂，你睇後邊好多鋪頭用黃嘉怡張相，唔知係咪攞嚟辟邪咧？咁多鋪頭掛嗰張相，同一張嚟嘅喎，係咪辟邪？行市場咧，隻眼要周圍望，同埋咧仲要注意交通安全啊！因為隨時隨地真係會撞飛你嘅。好啦，我要返中山啦，今日嘅工作又忙咯。拜拜，今日嘅工作打到呢度啦，行死我，太攰啦，好曬又熱啦。拜拜，我這個月我不要再來了。